一定要將佢排一排氣先至拎得出嚟嘅櫃。OK， 好靚，肉咧就已經淋晒啦，甩咗出嚟啦已經。我主要試下呢個墨魚啊，睇下口感點樣先。OK 啊，試下啖湯先。好甜啊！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蓮藕墨魚煲豬骨，配一隻紅蘿蔔，配啲茯苓，配啲綠豆，配啲薏米，有幾隻蜜棗，有少少陳皮，有少少薑。蓮藕咧屬於溫性嘅食物嚟嘅，咁我哋配一啲紅蘿蔔、綠豆係清熱嘅，薏米亦都係涼嘅。咁呢啲茯苓咧就去濕嘅。呢啲材料咧就起到一個中和嘅作用，補而不燥，香甜好飲。先浸咗墨魚先，揾隻盤浸咗佢，洗一洗佢浸下。啲墨魚好靚嚇，好靚嚇。我哋洗之後咧就咁浸，攞開先嚇，將佢剝開下去。唔使浸好耐嘅，啲豬骨咧我就洗乾淨晒嘅。咁呢度咧食雞嘅時剩低啲雞腳啊，有條雞頸、啲雞骨咁樣嘅嚇。我哋倒落嚟，先至雞腳趾啊！啲雞。今日嘅材料咧都比較多嘅嚇，所以個煲湯都比較大煲嘅。黑胡薑，有料酒都可以放啲落去嘅。我哋家陣拎過去出一出水先。啲綠豆啊、薏米放落個筲箕度洗一洗嘅，喺個筲箕度咁洗一洗嘅。薑嚇，我哋切兩片薑落去，唔使蜜棗，嗰個大隻嘅咪破開佢。好，要放埋一齊，陣出好水之後先至放落去煲。咁嘅陳皮浸軟咗之後刮一刮佢，刮出啲潺滑滑嘅芒出嚟嚇，刮佢洗一洗佢，好放埋先。睇翻呢啲墨魚啊！墨魚唔使浸咁耐，浸一陣就剝得開噶啦嚇，浸軟下佢搣得開啦。咁呢個墨魚骨咧，我哋都可以掟落去煲湯嘅，啲碎嗰啲就唔要。嗱，啲背脊嗰度嗰啲黑黑地嗰啲咧，我就唔要嚇。呢層薄薄黑黑地嗰啲就唔要啦，清晒佢先。好，依家就洗乾淨噶啦。嗱，呢個魚嘴都唔使理佢，煲湯啫嘛，我哋唔食佢咪得啦，係咪？放落去煲會有味噶嘛。將佢剪開佢，大細咧隨你自己剪幾大嘅。OK 咯喎，好靚嚇！處理乾淨之後咧，我哋就揾翻啲水浸下佢。好啦，暖暖地得啦，唔使話好熱。好，得啦，好。翻過嚟呢邊咧，呢邊又滾啦，係咪？啲浮沫起咗身嘅你就撇走佢得噶啦，將啲浮沫撇晒佢。好，差唔多啦嚇。好嗱，已經好乾淨噶啦，用個罩嚟到洗下佢喺啲水度去，撈起身佢直接煲得啦，唔使清洗啊，唔使話洗凍嘅，唔使嘅嚇。我哋關火，好乾淨，將佢撈起身先。好嗱，全部將佢撈起身佢，出咗水嘅豬骨，我哋將佢放落去，兩嚿墨魚骨啊，放埋落去嚇，茯苓、綠豆、薏米啊、蜜棗啲全部放晒落去，呢個墨魚啊，連埋啲水一齊放咗落去。咁啊，仲有蓮藕同埋紅蘿蔔嚇，呢度可以由得佢煲住先。我哋而家就去處理一下蓮藕同紅蘿蔔先嚇，冚住，等佢煲下先。好，家陣嚟洗下啲蓮藕，嗱呢個係泥藕嚟嘅嚇，好邋遢嘅，洗先。先洗下個紅蘿蔔先。嗱紅蘿蔔咧，你批唔批皮都得嘅。如果你話紅蘿蔔啲渣我唔食嘅，咁你就唔使批，但係就咁洗乾淨切落去煲就得啦嚇。我就批一批佢。一頭一尾切咗佢，就咁滾刀切就得啦。就咁一路滾過去。好，放埋
跟嚟處理個蓮藕嚇，沖出去啦，都有個結嘅，將佢嗱買蓮藕咧，最好就唔好買呢啲啦，呢啲咁好多時都會入咗啲泥落去嘅嚇，嗱好似呢啲咁一定有個結封住佢嘅，咁就最好啦。呢啲咁咧好多時咧唔知有冇泥啊走咗入去嚇。OK。呢啲粒位咧，刨唔到咧，我哋用張刀嚟削一削佢，乾淨企理嚇。睇下佢先，咁樣佢就完整啲。家陣咁睇落去係冇泥嘅呢一嚿，開咗窿嘅都冇泥嚇，好乾淨裏邊。拖落去得噶啦，分3嚿，厚厚地煲湯嚇。我哋將佢4周都將佢切一條痕先，切起身個嚿牛靚啲嚇。好，咁啊搞掂啦。好，家陣翻過嚟呢度啦，呢度咧我就煲咗10分鐘嚇，搞一搞個底，即係防止佢黐底啊嘛。就紅蘿蔔蓮藕倒晒佢落去。啲煲湯夠晒多料啦，好快滾翻起身嘅，冚蓋鎖死佢，滾咗計微壓佢1個半鐘，家就冚聲滾起身啊！唔好咁大火喎嚇，調翻個中小火，等佢滾一陣，大概滾佢10零分鐘，你就調翻個小火，慢慢滾佢個半鐘。好啦，家陣微壓咗10分鐘，我哋咧就撩一下個底。因為有啲蓮藕啲澱粉加一下，冇黐底，好靚，超靚啊 ！OK， 好調翻個細火頭，全程煲佢1個半鐘。好嗱，啲湯咧我就煲足咗1個半鐘嚇，而家睇下先。呢啲咧一定要將佢排一排氣先至拎得出嚟嘅蓋。OK， 好靚。你覺得佢有油嘅，撇一撇佢，一邊滾一邊撇嚇，咁佢先會走埋邊嗰啲油，撇咗佢好乾淨啦已經。你翻1茶匙嘅鹽落去嚇，湯入下先，哇，好靚，都好靚。嗱，啲筒骨肉咧就已經腍晒啦，甩咗出嚟啦已經。我主要試下呢個墨魚啊，睇個口感點樣先。OK 啊，啲墨魚嘅口感都剛啱好。依家啲蓮藕咧就唔粉嘅，係爽甜嚇。試下啖湯先，好甜啊！蓮藕爽甜咧，個啖湯一定甜嘅。正。咁今日嘅影片就分享到呢度啦。有興趣嘅朋友不妨去試下，記得訂閱我頻道啊，順便點個讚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